係咁由嗰次開始咧，我一路貫徹呢個人生觀，我都係咁嘅。係我唔係好斤斤計較，我投入幾多，我盡我能力去做。如果我真係想一樣嘢，我盡我能力去做，得係得，唔得唔得。如果你一路去計數嘅話咧，你就會我知我有啲朋友咧就話：我唔請呢個人食飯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請咗佢3次，佢都冇請翻我1次。即係好多呢啲咁嘅 keep score 啊，咁我覺得好痛苦啫。咁如果咁樣計落去做人，需唔需要咧？不如索性你真係想咁咪請咯。就算你請佢10次都唔請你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後來我睇開咗咧，我其實係人生好多嘢都容易啲接受。咁所以我到今日都係諗住咧，係話行多一步，盡你能力爭取。其實最簡單一句説話就係：如果你要做人做到盡咗你嘅力，但係冇放軟手腳，咁啊已經係對自己一個好基本嘅交代。咁我其實人生嘅路程咧，由頭到尾咧，我根本上係面對緊一個入邊嘅條不成嘅，就係我對我自己一個交代，係咪？我啲錢唔夠人多，學歷唔夠人點，或者乜唔緊要，我對我自己一個交代。你有冇放軟手腳？你有冇即係即係走正面，冇做足你本分，我就成日提醒我自己。咁當然啦，我10年前洗咗禮，我後來加多個交代者就係神。我而家好多嘢都係同神一個交代，係咪？咁你知啦，做政客好難搞嘅喎。神話你唔准講大話啊嘛！你喺政治圈子，你樣嘢都講實話，你要講啲幾多先？咁要開始有少少咧，就要避重就輕。咁我有時成日都同神祈禱，問下佢：喂，避重就輕算唔算講大話咧？佢都冇答我。呢個我自己去摸索嘅。咁大家同都學識咗啦，喺讀書嘅情況下咧，就要努力爭取機會啦。就算人哋 waiting list 咧，你都一定要爭取自己機會。咁講完讀書嘅部分啦，就已經去到求職工作啦。咁大家對於讀書嘅部分仲有冇問題想問田生啊？唔好冷落我喎！呢位同學，點解呢度？田生係咁樣嘅，因為你之前係考咗Harvard 同埋 Cornell 呢2間都係 top universities。我想問呢2間 top universities 帶俾你最多嘅係乜嘢？你自己覺得咧？我會覺得係嗰啲人，即係呢啲嘢好似都係好，我哋好人一般派啦，即係呢個世界咩都係講人啊、成啊咁。我而家去過無數嘅 campus，我探朋友好睇學校好好，你遮住個門圍，間學校差唔多樣。喺美國啲學校尤其是真係分唔開，係到頭來最大嘅分別就係啲人。點解啲人咁想入哈佛？我到今日都係冇後悔。哈佛好多唔係 top rank 嘅，即係如果你計佢嗰啲好客觀嘅指標啊，哈佛嘅 business school 唔係 rank number 1嘅喎，我記得冇錯。OK， 計嗰啲咁嘅好硬性嘅指標，但係點解都仲係咁多人去咧？最主要就係佢嘅 student body， 佢嘅大嗰個 student body。咁我以前聽到呢個係完全一真定假，我唔知。哈佛收人咧有4個 quota 嘅，第一個 quota 就係讀書叻，第二個 quota 就係你一樣唔係讀書嘅嘢好叻好叻，第三樣就係你屋企背景好掂好掂，即係嗰啲公司嗰啲啦。第四樣我唔係好記得。OK， 佢係認為作為一間成功嘅大學咧，呢4種人都要有足夠嘅代表。咁我初覺得好奇妙啫，家底好嘅、捐錢多嘅，有咩好處咧？咁而家諗下，喂，你冇呢班人，你間學校點維持落去先？你全部都係一個講字，佢係靠嗰25% 呢班人去維持另外嗰75% 嘅。OK， 咁我覺得，咦，佢都幾實際喎又。OK， 咁啊跟住
點解佢有個好大嘅 quota 俾一啲叫 non-academic excellence 咧？我而家開始明，每一個人嘅哈佛嗰時揀人咧就講到明嘅。如果你琴棋書畫樣樣都得咧，佢就真係覺得你乜都唔得。佢最想揀啲人咧，就有一樣嘢，你係揚威國際，即係世界級嘅。音樂又好，賽跑又好，捉棋又好，辯論又好，佢立晒全部唔同背景嘅 top 嘅人。咁我而家發覺一間出名嘅大學，如果可以做到咁係好掂。點解咧？我嗰陣時入去咧，我係俾好多呢啲人喺度感染緊。原來我發覺我咁着重經濟成就，你知香港人係啦，咩都係講事業、講人工、講揾錢。原來我發覺呢個世界好多人啊，唔係諗緊呢啲嘢嘅。呢啲人係叻過我好多，但係佢人生唔係追求 wealth 嘅。咁呢種咁嘅人，當你即係當你群埋呢啲咁嘅人之後咧，你成個人對於人生嘅睇法係好唔同。呢個第一點，令你嘅價值觀，令你追求人生嘅嘢咧，你闊咗好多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都好緊要嘅咧，就係、任何一個同學，佢係一個全國第唔知頭3名嘅乜都好咧，佢一定係一個好 committed 嘅人，冇僥倖嘅，一定唔係天才波嘅。你會睇到佢4點鐘凌晨起身，日日去練一樣嘢，所經過嘢咧係不可相信嘅。而我咧好多時試幾試就放手㗎啦。咁呢啲人咧就 inspire 我話咧，原來人可以達到一啲好不尋常嘅一個嘅 achievement， 就係靠呢啲咁嘅 commitment。咁嗰度影響我後世好多嘅，所以我而家其實某程度上我呢個工作狂，我每日瞓3-4個鐘。我瞓3-4個鐘，唔係我瞓唔着覺，而係我其實想瞓多啲。但係我做緊嘅嘢啊，係我係咁有興趣，關於我做緊嘅嘢。而我做緊嘢咧，係俾到我人生一個動力，令到我咧瞓得少我都捱得住。咁所以咧，講翻轉頭就係呢啲學校對我嚟講最大 impact 一間好嘅學校，就係佢收嘅學生，而嗰啲學生係好多元化。咁分分鐘你受一個學生影響，可能你去咗做 non-profit work， 成世都唔翻返嚟。有啲人去咗做 ministry， 有啲人去咗arts。你知啊，細個時候你同爹哋媽咪講，我要 major in art， 佢都驚驚地喎，係嘛？喂，將來邊個去養家活兒啊咁樣樣？外國人唔理㗎，佢好 humble 嘅啫嘛，佢追求嗰樣嘢，佢過得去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對我嚟講嘅體驗係好值得嘅，因為海外留學呢個體驗，其實講真咧，呢個所謂商業掛帥，乜嘢嘢都係多咧人 sense， 全世界香港係真係，我諗係數一數二。呢樣嘢亦都係香港今日面對最大嘅問題，亦都係點解80後啊，佢哋開始有好多唔同嘅睇法，對於一啲同經濟發展同金錢啊唔係正式有一個關係嗰啲，咁其實嗰啲嘢絕對係一件好事。了解咗田生咧嘅讀書生涯之後咧，我哋都好知道你係 G2000 嘅集團主席啦，我哋着恤都知㗎啦，大家都係 G2000 嘅擁躉啦。咁原來你喺 G2000 創業之前咧，係喺美國咧間叫 Macy 嘅公司咧做一個買手嘅喎。咁點解你唔係一翻嚟即刻就開公司，但係做一個買手嘅？如果在座各位，你而家有啲就快畢業啦，係咪？香港嘅環境我唔知啊。如果我今日同美國大學生講嘅，我會 advise 佢哋每一個人離開咗學校，其實一個幾好嘅 training 咧，就係去
百貨公司做一個 buyer， 你哋會覺得好莫名其妙喎。我有啲讀工程啊，有啲讀設計啊，有啲讀文學啊，同你去百貨公司做個 buyer 有咩關係咧？我喺呢度咧，我都有諗過下，我今日點樣樣 present 我自己。我想話俾大家聽。G2000，你入到嚟，我一系列時裝，你又去大家樂坐低，有一個餐牌 ，OK， 你去到一個樓盤去買樓，佢有好多嘢解釋俾你聽。你哋有冇睇到呢幾樣嘢？有冇啲乜嘢共同點？有冇任何嘅關係啊？大家樂嘅餐牌啦，G2000嘅時裝系列啦，同埋你去買樓嘅時候，佢話俾你聽，佢呢個屋苑入邊有啲乜咧？大家明唔明佢哋有啲咩共同點？啊？形象包裝 similar related， 有一個字係永遠學校唔識教嘅，有一門學問係學者唔識教，學校冇得讀。呢一門學問係喺成個 value chain 之中咧，係最高嘅增值，亦都係最高嘅 profit generation。但係好少有人用咁嘅形式講出嚟。我 in fact 呢個字中文係乜我都唔知，英文叫做 merchandising。merchandising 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將一啲 standalone 好普通嘅嘢，點樣將佢夾埋一齊 group 埋一齊 ，OK， 構造一系列吸引顧客嘅嘢。我哋G2000，你今日行入鋪頭，每一件衫，你就咁睇呢件衫，出去啲商場間鋪頭都會有 ，OK， 完全冇特別。但係我將呢件衫再配埋呢件衫，隔離又有呢啲衫，有呢啲咁嘅顏色，有嗰啲咁嘅嘢，呢個 combination 就係我所謂叫做 merchandising。大家知唔知道71同埋惠康有咩分別啊？大家買嘢係會重疊㗎，係嘛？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個 merchandising 嘅分別。merchandising 嘅分別。惠康行嗰條路線咧，就你所有你要嘅嘢都喺度，乜都晒。OK？ 咁理論上，呢個世界有惠康就其他所有鋪頭都唔需要㗎啦，即係 parking shop 惠康。點解 7-Eleven 會存在咧？因為你每一次入去買好少嘅嘢咧，你如果入去超級市場攞你命嘅，你冇一個長時間你都出唔到嚟，同埋揾嘢又揾唔到喎，嚇死你嘅！咁 7-Eleven 嗰個人點樣發明 7-Eleven 咧？佢就將成個超市抽咗一系列嘅嘢出嚟，佢 remerchandise 咗佢咧，就將佢嗰1000樣嘢濃縮到20樣，通常最多人要嘅嘢。咁咧呢個咁嘅新嘅 merchandising 咧叫 FM 啦。咁佢賣啲嘢咧同超市冇分別。我再講個例子，我G2000係咁，大家樂都係㗎。我最近喺大家樂食咗個餐，我真係嘆為觀止。佢俾一碟嘢俾我冇乜特別，但係咧佢嗰碟嘢又溝咗啲湯，個湯又酸酸地。飲完個湯之後咧，深刻又好夾呢碟嘢嘅口味。你知佢配嚟配去㗎啦。佢嗰個餐啊，佢唔係乜嘢湯配咩嘢喎，佢係特別深刻配俾你，係成樣嘢幾夾㗎。跟住佢有個甜品俾你，個甜品又好似幾夾呢個湯同埋一碟飯嘅。佢係直情有人研究過點樣你一連串嘅口味點樣去落實嘅。咁我正話去到講到屋苑，又係同一個例子。